OK， 今次咧睇一個深圳現樓嘅項目，總價咧只需要37萬，樓下咧仲要有商鋪食肆開晒㗎啦。大家睇下旁邊收咗樓嗰啲咧，入住率咧極高嘅，係啦，即買即收樓。大家好，我係康華地產 Andy， 我係阿力。而家咧我哋睇個航拍先，跟住入去售樓部同大家詳細介紹下。好，咁啊，依家咧就入到嚟我哋售樓部嘅中心位置。咁依家咧就同觀眾朋友講下我哋嘅區位啊。咁我哋成個樓盤咧就喺我哋一個寶安嘅沙井片區。咁沙井片區咧，咁佢亦都係一個工業舊改嘅一個片區啊。咁啊係一個好古老、好耐之前嘅一個深圳最主要嘅一個細嘅地方啦，咁但係咧，再慢慢嘅一個開發咧，去往翻我哋嘅一個寶安啊、南山、福田啊、羅湖啊咁嗰啲地方度發展之後咧，咁呢度咧就已經係慢慢咧就落後咗，但係依家咧政府咧重新去啟動翻我哋呢個片區嘅一個發展。嗱，咁我成筆所指嘅呢一個地方咧，就係我哋樓盤所在位置啦，就喺我哋嘅一個新玉路，係啦，咁我哋樓盤對面呢度咧就會有翻一個咧工業舊改嘅一個片區，咁會有翻我哋信維通訊啦、深圳市創世紀機械有限公司啦，同埋咧我哋新橋智創城，咁我哋呢一度咧都係過百億嘅一個產業嘅一個片區啊，咁我哋樓盤隔離右手邊咧仲會有一個深圳激光谷，咁呢一個咧亦都係現成㗎啦，咁現成嘅一個就業嘅一個企業喺度。咁所以我哋呢個樓盤咧，佢係現樓之餘咧，係非常之好租嘅。咁依家再講翻個交通先。咁我哋呢個樓盤咧，去翻機場咧都係非常之近嘅喎。咁隔離咧，我哋20分鐘左右咧，就係可以去到我哋寶安國際機場亦都可以去嚟到我哋寶安嘅中心區域啦。亦都可以係搭翻我哋一個地鐵咧，講緊1個鐘頭翻我哋嘅一個深圳灣口岸啦。嚟緊咧，仲會有翻一條地鐵線18號線咧，就會喺我哋樓盤最近嘅地鐵站咧，就係講緊新橋地鐵站800米嘅距離咧，就係可以係去搭到地鐵噶啦。我哋呢一個片區咧，最主要咧講緊嘅係將來，依家嘅嘢咧，我哋最主要係講緊佢嘅一個現樓，同埋咧佢個入伙率咧係非常之高嘅。咁接住落嚟咧，俾 Andy 咧介紹下我哋嘅一個樓宇啦。OK， 嗱，我而家睇下咧前海雲水周邊嘅規劃圖畫，藍色圈呢個位置咧就係項目啦。咁我哋見到旁邊深圳激光谷咧已經有100間嘅企業咧進駐咗，而佢圍住佢周邊咧見到有好多紅色嘅地塊啊！呢啲咧都係一啲工業同埋產業園嚟嘅，創造咗咧大量嘅就業機會。嚟緊咧政府會主力發展呢個新橋智創城，係啦，咁會創造更加多嘅就業機會。OK， 咁附近咧其實住嘅地方咧唔係好多，所以呢邊嘅收租咧非常之好租，亦都咧極快出租嘅。好，咁我哋睇翻項目先。項目咧總共由5座大樓組成，1樓、2樓咧就係商鋪，1樓嘅食肆啊、便利店咧呢啲就開咗好多啦，麥當勞亦都有。3樓咧就係空中花園，咁連通晒咁多座嘅。OK， 一棟咧佢就係4.5米層高嘅產品，得翻5-6套嘅啫。而家最主要賣咧就係2A 棟，3.6米層高，20平方嘅1房，30平方嘅2房，同埋40平方嘅2房單位。管理費咧就係5個2一個平方，民水民電，天然氣入戶嘅。OK， 咁而家咧我哋上去實體樓，同大家睇下示範單位先。OK， 咁我哋而家喺項目嘅旁邊，大家見到啲街鋪咧，其實都已經開咗好多噶啦，有食肆啦，有便利店，係啦，咁好多咧都已經係開咗鋪。樓上2樓咧都係鋪頭嚟嘅，不過頭先上過去睇2樓咧鋪頭就唔係太多。咁呢邊見到所有顏色都係橙地呢一隻咧，就係我哋呢個項目。而家賣緊咧就係2A 棟。2A 棟咧入住率咧都好高嘅，見到好多露台咧都係晾晒衫，亦都係即係入住率非常之唔錯。而家咧入咗去1樓嘅電梯大堂，咁呢邊咧就係現樓嚟嘅，上去上面咧要業主佢拍卡咧先至可以上到去撳到電梯。好啦，依家咧就上到嚟我哋2A 棟，依家咧就喺我哋23樓。咁呢一度咧佢總層高咧就係24樓啦，總共咧就係講緊係4梯32戶嘅。咁呢度咧就係我哋電梯間。係啦，咁依家咧就展示一下10萬蚊首期可以買到啲咩單位。總價咧都只係需要37萬嘅啫。OK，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20平方嘅單位嚟嘅，樓底高度咧就3.6米。
入門口嘅右手邊啦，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咁啊，交樓嘅時候咧會有櫥櫃，係啦，同埋洗手盤。左手邊咧就係佢嘅洗手間啦，坐廁同埋淋浴區咧一體式嘅。冇錯啦。嗱，咁我哋嘅總層高咧，呢個樓底高度咧就講緊係3.6米。咁地台呢啲咧就唔包嘅。咁啊，到陣時要自己安裝啦。咁啊呢度咧就可以係作為一個休息區域啦，仲帶埋我哋一個陽台啊！哇，20平大陽台好少見啊！係啦，仲要呢個陽台咧，佢係通天然氣嘅，係啦，已經做好晒㗎啦。天然氣咧就可以用喺熱水爐上面。咁大少少嘅面積啊，30方啊、40方嗰啲咧，佢哋就可以咧加5000蚊咧明火煮食。冇錯。OK，嗱，交樓咧佢就會有埋條樓梯嘅，咁啊同埋上面嘅護欄。而家睇下喺樓上嘅空間啊，上面咧就係睡眠區嚟嘅，咁啊擺一張雙人床，旁邊咧就有一個衣櫃位俾大家。冇錯啦。咁啊呢啲單位咧就好簡單咁講句咧，就叫做麻雀雖小啊，就五臟俱全啦。OK，咁啱啱咧睇完個睡眠區啦，咁我哋咧睇一睇埋個景觀先，係啦。呢一邊咧佢係望東北嘅方向嘅，東北方向。我哋而家喺23樓。冇錯啦。嗱，咁我哋前面嗰片嘅片區咧，都係一個工業嘅舊改片區啦。到陣時咧，亦都會整得非常之靚啦。咁呢套單位咧，依家講緊咧月供咧，只需要係2700蚊，10萬蚊嘅首期，總價咧就係37萬咧就可以買到㗎啦。嗱，你諗下喺我哋嘅深圳前海，即係雖然係前海邊位啦，但係你呢一個價位咧喺成個深圳咧，基本上係冇對手㗎啦。好，我而家咧睇一睇大少少嘅面積。嗱，咁啱先咧就睇咗20平啦，咁依家咧就過嚟睇翻我哋一個30平方嘅兩房。嗱，入到嚟咧，咁你都可以見到啦，咁我係上下2層啦，跟住咧上面一個休息區域啦，下面咧亦都係擺咗一個休息區域喺度嘅，咁做咗一個一體式嘅榻榻米床櫃，跟住隔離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衛生間啦，咁可以見到呢個衛生間咧會大翻少少啊，咁啊空間感會舒適啲嘅，咁亦都係會有條樓梯咧上翻我哋嘅一個2樓啦。係啦，入門口旁邊咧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上下2排櫥櫃有嘅。OK，咁啊，如果大家想明火嘅話咧，可以加5000蚊，將個天然氣咧駁入嚟，咁啊轉做呢個明火煮食。嗱，睇睇我哋嘅景觀啦，30平方咧就係望翻西南嘅方向，露台呢個位咧就係擺熱水爐啦，同埋個洗衣機嘅。OK，呢邊有個來去水同埋個電，係啦。OK，咁我哋睇一睇樓上嘅空間啊，而家係啦，咁啊跟住我上嚟咧，可以睇翻我哋呢邊嘅一個2樓嘅一個空間啦。咁當然啦，咁我哋呢邊咧都係企唔直人，因為我哋嘅一個樓底嘅高度咧就講緊1.2米嘅啫。但係擺咗張雙人嘅榻榻米床，跟住咧仲做埋一個衣櫃啊，亦都會有空間俾到你嘅。咁呢邊咧瞓落嚟咁都 OK 嘅，舒適感係可以嘅。OK， 30平方呢個兩房咧總價就係57萬。首期咧就係16萬，月供就4200蚊。OK，咁而家咧睇一個40平方嘅單位啊，係啦，我入門口左手邊咧就係佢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右手邊咧就係佢嘅洗手間啦。我哋睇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先，洗手間咧就做咗乾濕分離，係啦，淋浴區啊、坐廁同埋鏡櫃呢啲咧都好寬敞嘅。OK， 我哋再向前行少少咧，呢一個咧就係佢嘅客飯廳區域。一邊擺 sofa 啦，另外一邊擺電視嘅。後邊咧呢度你可以做翻幅牆，做一個實心嘅房都得，或者好似呢個示範單位咁，做一個背開放式嘅設計，係啦。咁啊，張床咧可以接埋，平時做書房。OK， 40平方咧，佢有2個露台嘅，露台上面咧佢都會有個天然氣嘅標啦，係啦，擺個洗衣機啊、熱水爐就擺呢一度嘅。冇錯啦。咁我哋依家咧就可以係睇下2樓啦。咁2樓咧亦都係有2間房啊，亦都有2間房。嗱，咁左右兩邊，但係左邊呢個咧，佢其實咧就瞓唔到嘅。咁佢係擺翻我哋嘅一個衣櫃嘅一個區域啊，咁啊當然啦，你作為一個辦公區域都 OK 嘅。咁啊右手邊呢度咧，咁佢就亦都係擺咗張榻榻米嘅床褥喺度啦，咁你就喺度休息都 OK 啦。咁佢個空間感咧，我覺得同我哋啱先30平方嗰個咧都差唔多。咁呢個會細翻少少，但係都夠用嘅。OK， 40平方咧，總價咧就75萬。首期咧就22萬，月供咧就5500蚊。OK， 咁啱啱咧上去睇完實體樓嘅示範單位啦，咁而家咧同大家做總結先啊。嗱，呢邊佢嘅特點咧就係現樓啦，係啦，總價咧亦都相當之低，37萬咧就可以買個一房單位。冇錯啦，10萬蚊首期。
係啦，咁啊亦都咧入住率極高嘅喎，因為附近咧有好多嘅就業機會啊，係啦，咁但係咧佢翻去口岸、翻去關口咧時間就會比較長啲。如果你搭的士、滴滴嘅話，佢最近咧就係深圳灣口岸，咁大概係30零分鐘。係啦。咁但係搭地鐵、公交嘅話咧，你可能就要1個鐘頭嘅時間啦，咁啊相對嚟講就耐啲嘅。冇錯啦。佢優點咧就係呢邊收租極好租啊，因為你有就業機會，收租就非常之容易啊嘛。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攞嚟自己住咧，我覺得相對嚟講就差少少嘅，因為平時我哋都要翻香港。冇錯啦，其實單講咧，我哋樓盤隔離嘅激光谷咧，佢依家咧我哋成個現樓噶嘛，所以佢依家嘅一個入住嘅員工其實都係激光谷裡面做嘢嘅。咁所以我哋依家可以睇個外牆咧，佢個入住率係非常之高啊。咁啊出租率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啦。係啦，咁大家如果諗住係啦買啲單位嚟收下租，係啦，或者都係得閒過嚟住一段長時間嘅話，呢個樓盤咧值得過嚟睇一睇。OK， 咁同我哋成交嘅話咧，我哋會送翻3年嘅物業管理費或者自檢俾大家嘅。冇錯啦，咁即係你可以係喺我哋屏幕嘅電話嗰度啦，聯絡翻我哋啦，或者係去翻我哋香港展廳咧去了解詳情都 OK 嘅。咁我哋今期嘅節目咧就介紹呢度啦，咁大家就下期再見。拜拜。